下先。唔得啊，拉唔近啊。因為有個白色嘅嘢。識個球喺度咯。係咯，個球。應該唔好困難啦。入咗啦，係咯。我依家手非常之繁忙啊。睇下先。好大個，似沙坑，但係又唔似沙坑嘅嘢。呢個陷阱嚟㗎嘛。都唔知會行到去邊。行去下一個發球點。哦，陷阱啊！我出㗎。開波啦！睇到未啊？呢度又有一個喎。係啊，呢邊又係。好似打完啦。呢個係18個。呢個波要打到去邊啊？哇！唔好打到我嘅相機就得啦。Oh my god！ 应该输掉那个位置。The next one。哦，有風喎，有風。哦，遲咗。Okay. On the green. Go go go! Next one。睇完呢個睇嗰個。哇！有排睇啊，睇到3點幾啊，睇到3點。呢度又可以睇，係嘛？呢個又開波啦嚇！我睇下。
仲有小朋友嚟睇得明啊？嗯。OK。呢個好似睇唔到個波。好似又睇到啦，佢係你喺呢個角度睇嗰個掹佢嗰隻。你再睇。入波。繼續睇。Go go go！一大堆凳夠我哋打啦。都話啦，呢啲係叫佢喺高爾夫球落場打。你攞票嘅時候有冇見到其他同學啊？冇喎。咁其他同學嘅家長咧？都冇。嚇！但我見到有啲人已經簽咗名，我都。呢度。睇完咯。好啦，咁多場嘅。嗰邊有人行緊上。Go go go！嗰邊有人行緊。嗰邊。呢邊有人行緊上。嗰邊都係。你想睇邊個？我都唔知喎。睇嗰邊定係睇呢邊？睇呢邊啦，呢邊呢個起碼個波過嚟，我哋睇得清楚。OK。係嘛 Go go go！你可以喺呢啊。個波嗰邊打過嚟喎，好似。咁你要喺呢邊，我哋睇呢邊先可以睇得比較清楚。